如果你揾緊支 E mount 嘅超廣角變焦鏡頭，而且你仲需要係內變焦嘅話咧，咁 Sony 嗰支頂級價錢嘅16-35 2.8 GM 咧就立即被撇除在外㗎啦。咁仲有就係佢嗰支16-25嘅 f2.8G 啦，亦都係嘅。咁你剩低嘅選擇應該就唔係好多嘅啫。我立之一算應該剩低4個嘅啫。一個咧就係 Sony 嘅16-35 f4， 仲有就係騰龍嘅17-50 f4。第三咧就係騰龍17-28 f2.8。最尾一支就係 Sigma 嘅16-28 f2.8。咁撇除嗰兩支2.8啦，今集就同大家講下咧，剩低嗰兩支 F4你應該點樣揀嘅。介紹一下自己先，我係 Moonshine 滿井，一個不定期送出旅行行程，分享一啲攝影器材教學嘅旅行攝影 creator 嚟嘅。如果你有興趣睇多少少器材教學或者係啲旅行相嘅話咧，歡迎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follow 埋我 IG。有啲咩問題咧，隨時可以 inbox 揾我傾偈，呢個會對我嚟講最大嘅鼓勵嚟嘅。其實呢兩日咧，我咁啱就有個短 trip 去咗新加坡出差啦，咁所以就諗住順便帶埋呢兩支鏡頭咧，同大家一齊拍下片嘅。咁講翻我自己點樣去揀鏡頭咧，通常其實我都有4個角度去諗嘅。第一個咧就係個應用場景啦，即係呢支鏡頭嘅 use case 啦。第二就係唔同鏡頭嘅配搭組合啊，即係我用咗呢支鏡頭嘅話咧，我會點樣配搭其他鏡頭去滿足晒我嘅拍攝需求。第三當然就係光學質素啦。第四就係佢嘅便攜性，即係體積同埋重量啊。咁所以今集咧，我都會從呢4個方面咧去評價比較下我呢兩支鏡頭 ，Sony 嘅16-35 f4 同埋騰龍嘅17-50 f4 咧，我會係點樣揀嘅。首先就從 use case 開始講起啦，即係喺啲咩 scenario 之下你會用到呢支鏡頭嘅。其實對我嚟講，16-35 f4 呢一種嘅焦段咧，通常我係得4種用途嘅啫。第一，自拍 vlogging， 呢個係18mm， 呢個係18mm， 呢個係17mm， 呢個係17mm， 呢個係16mm， 呢個係16mm。呢個係16mm， 16mm， 呢個係17mm， 17mm。其實平時我用開18mm 自拍 vlogging 咧，我覺得已經幾夠噶啦。咁我清晰見到後面嘅背景啦，我塊面又唔會好大，咁所以多2 mm 係咪一個好大嘅加分位咧？我覺得係有差異嘅，但係就唔係一個好大嘅加分位啦，對我嚟講。第二部分風景拍攝，咁風景拍攝咧就同自拍唔同講法啦。自拍咧就未必係越歪越好嘅，咁但係影風景咧有時就真係一寸歪一寸強嘅。咁雖然只係差1 mm 啦，咁但係喺超廣角端嚟講咧，1 mm 都會有一個明顯可見嘅視覺差異㗎。咁所以喺呢一度咧，風景拍攝呢一欄咧，我就會俾16-35咧，因為你個1 mm 俾多半分佢啦。第三，餐廳影嘢食。至於喺餐廳度 snapshot 下影下嘢食咧，其實16-17mm 呢啲廣角端咧，我係完全唔會用到嘅。咁相比起16-35咧，17-50咧就喺遠焦端嗰度咧多咗15mm 去到50mm。咁呢度咧，其實我覺得係對於影嘢食 snapshot 俾咗多咗好多彈性我嘅。咁喺影嘢食嚟講咧，我覺得17-50mm f4 呢度咧，絕對係值得加1分嘅。第四，人像。咁人像咧就同啱啱喺餐廳嘅情況差唔多啦。咁多咗15mm 去到50mm 喎，即係標準焦段，咁梗係好用啲㗎啦。咁但係老實講咧，F4 其實你話係咪我成日會攞嚟影人像咧？咁當然就唔係啦，都係有時我唔想換鏡嘅時候先會咁做嘅啫。咁所以咧，17至50mm 係有啲優勢嘅，但係呢度咧我最多俾多半分佢嘅啫。第二個考慮咧就係個 lens combination 啊，即係你會點樣將呢支鏡咧配搭其他鏡頭去組合一齊用啊？咁騰龍17-50咧就有個優勢咧，就係你可以直接配埋佢另一支70-180兩支鏡用啦。咁你就可以基本上呢兩支鏡你可以覆蓋晒由超廣角去到超遠焦嘅焦段㗎啦，而且仲係同一個 filter size 添。咁而且咧，佢因為佢本身呢支鏡咧 cover 去到50mm 啊，咁所以就算有時你懶得帶好多支鏡出街咧，你一鏡檔嗰啲咧，你都可以一支17-50咧就滿足到大部分嘅需要噶啦。咁可以話係一鏡檔嘅最好配備嚟㗎，我覺得係。但係反觀翻呢一支
16-35咧，首先一鏡到，我覺得一定我唔會揀呢支16-35嘅，因為全程都得 wide angle。咁第二，如果你用16-35你再配鏡嘅話咧，咁你可能配啲70-200或者70-180啦。咁中間你可能都仲要再加支50，咁就變成一個3鏡組合啦。咁呢點咧，我覺得所以因為咁咧，我就會比騰龍多1分嘅。嗱，第三咧就係光學質素開始啦。咁呢部分咧，我會分開2個部分去睇嘅，分別咧就係銳利度啦，同埋呢個暗角呢2部分係我自己最關心嘅位置嚟嘅。我自己覺得咧，進入無反年代咧，任何一支自動對焦嘅鏡頭咧，如果佢中央畫質都係唔得嘅話咧，基本上係死罪嚟噶啦。咁啊，睇翻Sony 16-35mm f4G 啦，咁佢喺全開光圈 f4 嘅情況之下咧，廣角端15mm 中央嘅部分咧係幾 sharp 嘅，相比起騰龍17-50咧嘅17mm啦，叫做 sharp 多少少。咁不過咧，騰龍呢支中央部分咧都完全夠用噶啦，我覺得。咁然後去到邊緣位置啦，咁呢度咧就明顯見到咧原廠同副廠嘅分野。Sony 16mm f4 邊緣咧，其實都唔係好理想噶啦，咁最多都係只可以話可以接受嘅程度嘅啫。咁但係騰龍17mm咧，就真係喺f4 光圈嘅邊緣畫質明顯地咧係蒙咗一截嘅，咁都幾 soft 下，講真係麻麻地嘅。咁然後我哋再比較埋收2級光圈去到 f8 啦，咁2支鏡頭嘅中央畫質咧都有所提升嘅，可以叫做 sharp 嘅。咁直接睇埋邊緣部分啦，咁呢度見到咧 Sony 嗰支去到16mm嘅焦段啦，咁收到 f8 光圈之後咧，邊緣畫質咧就叫做都唔錯噶啦。騰龍嗰支嘅17mm焦段咧，就去到就算係 f8 光圈咧，雖然比起 f4 叫做好咗啦，但係都明顯地咧係唔夠 Sony 嗰支嘅 f8 sharp 嘅。咁我哋再比較埋35mm焦段啦，喺全開光圈 f4 嘅情況之下咧，同廣角端嘅情況差唔多，咁都係中央部分 OK， 邊緣咧都係騰龍會 soft 咗一截，同樣都再收晒2級光圈啦，去到 f8。咁中央部分呢度咧就繼續都係冇乜太大分別，就算去到邊緣咧，仔細咁睇都好似唔係好大嘅明顯分別。咁然後我哋測試埋騰龍50mm嘅部分啦，咁由於 Sony 嗰支咧就淨係去到35mm 啫，咁所以呢部分咧我哋就淨係睇下騰龍17-50自己嘅畫質表現啦。咁中央部分都算係 sharp 嘅，叫做可用噶，我覺得。咁但係邊緣咧喺 f4 嘅情況咧就真係慘不忍睹咗少少，我覺得。咁同樣地收細光圈到 f8 啦，中央同邊緣嘅畫質咧都可以叫 sharp 噶啦，咁成個畫面都叫做 OK 嘅。咁然後第二，我哋睇埋2支鏡嘅暗角表現啦。喺超廣角方面咧，雖然2支鏡我都有開自動修正啦，但係都見到明顯地咧17-50嗰支4角失光咧都係修正咗之後咧都嚴重好多嘅。去到 f8 之後咧先開始基本上叫做冇乜。咁喺35mm方面咧，16mm 驟眼睇好似完全冇暗角咁樣，17-50咧就仲有些微少少，但係都近乎成功修正晒噶啦。咁 f8 就更加唔使講啦。咁去到騰龍嘅50mm，同樣地咧都係 f4 有些微嘅暗角啫。咁 f8 之後咧基本上都冇晒噶啦。最後咧就睇埋佢嘅重量同埋體積啦。咁我當然知道啦，焦段越大嘅佢嘅重量體積都會越大啦。咁所以呢個指標咧唔係話佢支鏡設計有問題，而係我自己一個個人喜好程度嚟嘅啫。咁我自己成日覺得咧350幾或者300幾到400 gram 咧係一個分水嶺嚟嘅。咁16-35咧就係講緊353 gram。其實拎上手咧，我覺得冇乜實感嘅，你覺得好輕飄飄嘅。但係呢一支17-50咧就上到去450幾 gram 啦。你一拎上手真係會覺得有少少重量聚手嘅。雖然只差100 gram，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分水嶺咧就會有一個明顯嘅分別喺度嘅。體積方面啦，我唔知你有冇發覺啦。無反年代開始咧，啲鏡就算做輕咗咧，體積其實有啲反而仲大咗嘅。咁好似呢支17-50為例啦，你同呢一支16-35拼埋一齊嘅時候咧，你覺得佢差唔多成長個鏡筒長度啊，差唔多長咗接近有1倍嘅。咁呢啲咧有啲時候，如果你放喺一個 sling bag 嘅話咧，我覺得係會頂住嘅。我自己個人咧，我寧願中意支鏡身個鏡筒咧粗啲咧，都唔中意佢咁長啊。咁咪真係會好拗位喺體積上面，你擺袋嘅話，咁所以呢一點咧，我覺得呢個16-35咧又贏多半分啦。總結嗱，我成日都話咧，如果人類係純理性嘅生物嘅話咧，呢個世界就和平簡單得多啦。因為咧，如果你就咁睇評分嘅話咧，正常就應該揀呢一支16-35嘅。
咁但係最後咧，我竟然決定放棄咗呢16-35佢啊。咁其實個原因都好簡單嘅啫，就係我用得 F4嘅話咧，其實我都唔係真係咁介意個畫質嘅啫。咁啊，如果我真係追求畫質，可能會用翻一支定焦出嚟啦。咁反而我想保留翻一個選項俾自己咧，就係如果我今日想一機一鏡嘅時候咧，我都仲有個 option 係可以有個咁大嘅 range 呢個焦段嘅。咁我覺得17-50咧真係一個好吸引嘅焦段選擇嚟嘅。甚至我覺得呢支17-50呢個焦段咧，比起 Sony 嗰支20-70咧，無論喺焦段上面啦，定係佢內變焦呢樣嘢咧，都係更加吸引嘅。好啦，咁今日呢兩支鏡咧就講到呢度。咁有啲咩 comment，有啲咩想法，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我哋下條片再見。